呢啲全部係新，佢有好幾種顏色。我覺得呢兩種顏色我最鍾意，好啱春天。係比較短啲。呢啲就係 Uniqlo 新款上市。下面嗰條裙呢，係好幾隻顏色，我好鍾意嗰隻黑色嘅長裙。呢啲又係新嘅 Uniqlo， 有好幾種顏色。啲褲呢，有啲好多，呢啲好多顏色揀呢。呢件白色嘅我覺得好好睇，有好多減價。呢個 Uniqlo Heattech 打底衫呢，而家賣平，但係只係兩種顏色，咁碼唔全。呢個酒紅色同埋呢個淺藍色，但係全部都係 extra small 同埋 extra large，small 只係最後一件，我攞名。呢啲全部係新嘅，係今日上嘅，全部係新嘅。呢度係 Uniqlo， 呢啲褲全部係好厚身嘅。呢啲圍巾而家賣平啦，12個幾。呢啲係 Cashmere， 冇賣平，129。呢件賣平，原價係59，而家賣到29個9。好多冬天衫賣平啦，而家。Sephora， 好耐冇行 Sephora， 睇下有咩好嘢先。呢個牌子都唔錯，睇下好多選擇，佢哋話今日開始去到情人節都有買嘢都有，如果你係 member， 佢又俾多啲 point 你。今日我喺 Uniqlo 買咗呢件 Heattech Uniqlo C， 佢賣平19個9，而家係呢件細碼係最後一件。佢係兩種顏色，有一個淺藍色同埋一個酒紅色，我鍾意個酒紅色，但係嗰個淺藍色呢已經冇碼，最後嗰三件就係 extra large， 太大啦。咁佢呢個酒紅色嘅呢，全部淨嘅就係 extra small 同埋 extra large， 就係兩個 size。咁最後一盒我就攞咗啦。我好鍾意呢個 Uniqlo C，Uniqlo C 呢個大衫已經好出名，大家都知，所以而家賣平呢，我再買一件，因為之前我已經買好多件啦。但係呢個顏色我冇，呢個酒紅色，
今年又好興嘅呢個顏色，所以我就買咗啦，好開心。最後一件我攞咗，鍾意。第二件呢就係依件衫就係羊毛嘅，就係佢原價呢就係59.9，而家29.9，即係平30蚊。佢都算係幾柔軟嘅。呢件係細碼，全部都係細碼啦，就係仲有3件細碼，一件extra large，就係佢仲有一個顏色就係深藍色，但係深藍色呢件最後一件係 extra large，就係咁，所以我鍾意呢個顏色，我就買呢個顏色，呢個顏色係非常之唔錯，就衫面就係咁，非常之唔錯，我覺得 OK。真係，我覺得佢好暖咯，因為佢係100%羊毛㗎，我好100%喎，所以呢個價錢，我已經好多啲冷衫啊、羊毛衫啊、cashmere，但係呢，呢個價錢喎，梗係買啦，係嘛？鍾意就仲有呢，我今日買咗，另外喺 Sephora 買咗依個 Dior 嘅依個 foundation， 呢個 Skin Care Forever Dior， 呢個我喺入邊店裏入邊試過呢。好鍾意，呢個顏色都好啱我。就係咁。佢Sephora 有個優惠活動，就係佢如果你係佢嘅 member，從去到2月14號，即係情人節，佢有買嘢佢送300個 point 給你，好似佢咁樣講。一入門口嗰時咧，佢有個服務員佢講，佢話如果你係 member，佢就買嘢你就會 get extra point，就係咁咯。今日嘅收穫就係咁多，拜拜。